好，應該咧我哋由6號出口，係啦，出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翻轉頭去出口嘅後邊，因為咧我哋而家要個對面嗰個位咧，即係中間呢個位置咧，去搭570號巴士嘅，係啦，所以出咗閘嗰個巴士站咧係冇570嘅，我哋要翻轉頭後邊啦，就跟住去過馬路，去中間嗰個島個巴士站度啦。好，咁我而家去過馬路先。好啦，而家咧就一路去中間過馬路。咁其實嗰邊咧就應該係樂天世界同埋呢個樂天摩嘅，係啦。過馬路過到嚟中間呢個島度咧，就去搭5700號、5700號巴士啦。好，等我去到巴士站揾下先。咁咧雖然好似有車直接去外寶樂園嘅喺首爾站，但係就要訂咯，同埋打電話過去咧要講韓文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唔係好早去咧，即係譬如我而家咧就大概11點到啦，咁就可以搭巴士去啦。咁咧佢有寫幾多分鐘嘅，後邊咧就係幾多分鐘有車啦。5700啦，係啦，右手邊嗰度仲有12分鐘。好啦，咁而家等車先。喺 Everland 站落咗車之後呢，你就跟住啲人一齊行啦，就去 Shuttle Bus 個巴士站度搭 Shuttle Bus 就得啦。咁好簡單嘅啫，你跟住人行就會見得到噶啦。咁啱呢，我哋嚟嘅時候呢係 Halloween 啦，再加埋呢 Everland 40週年嘅，咁所以呢好多地方呢都會有 Halloween 嘅佈置啦。咁咧亦都有咧拉嘅店鋪喺嗰度，因為咧我幾年之前已經嚟過㗎啦，我記得應該係冇拉嘅店鋪嘅。咁而家咧就有拉嘅店鋪，係啦，紅吉就喺嗰度啦。外寶樂園咧最好嘅地方咧就係動物園啦，所以咧我覺得動物園咧係會比呢個樂天世界好玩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入去動物園啦。好，咁咧我哋有2架車會坐嘅，而家呢個咧就係水陸兩用車嚟嘅。咁我建議大家咧係坐右手邊嘅，因為右手邊咧長頸鹿會伸個頭入嚟嘅。你左手邊咧其實就唔會好近距離接觸得到，所以咧你可以喺右手邊坐嘅。咁都係排隊啦，坐唔坐得到咧就係睇下你好唔好彩啦。因為其實咧都好多人去坐呢架車嘅，因為呢個咧係我都覺得係 Everland 嘅重點嘅。如果你唔玩機動遊戲咧，動物園咧一定會坐呢2架車㗎啦。咁睇長頸鹿之前呢，我哋會睇咗其他動物先嘅。雖然大部分動物呢，可能大家其他動物園都有睇過啦，咁但係長頸鹿係重點，所以都要坐呢架車。睇完斑馬就嚟㗎啦。咁啊長頸鹿呢，因為我哋坐右手邊嘅關係呢，可以好近距離咁樣睇得到。咁如果你坐左手邊呢，都睇得到嘅，不過就可能會遠少少咯。因為有陣時候呢，佢會伸個頭入嚟嘅。咁你坐右手邊呢，就好近好震撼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又係一個Survivor 嘅旅程啦。咁呢次咧就係坐車嘅，咁有玻璃嘅，咁就大家要分清楚啦。呢個咧我建議大家係坐左邊嘅，係啦，有咁多動物，我都睇唔到添，黑得滯。好啦，出發。我哋進入呢個野生動物園，咁咧其實真係幾野生動物園嘅，因為咧佢每一個咧都會有個閘口咁樣入咗去，係啦，入咗去之後咧，其實會喺中間停車先嘅，嗱，一路入去，入到中間停咗車之後咧，其實就會等後邊度閘閂咗咧，呢度閘先開始。我哋就準備入去啦。
呢個呢就係呢個嘅重頭戲啦。哎呀，影唔到添，大家都係影呢個紅人嘅，係啦，佢就會遞手嘅呢隻，咁啊餵佢食啦，所以坐左邊呢就會好啲啊，因為呢一有呢啲人就會企晒起身咁樣睇呢，就好難影得到啦。係啦，咁我哋會企起身呢行，咁就會攞嘢食啊，或者做其他動作。呢隻都係。係啦，所以坐左邊咧會好好多啦，因為好近啊。而家你都見到啲人咧，其實喺度啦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啊，佢要波波，即係要親親，拜拜，係啦，波波即係親親啊。前面呢隻你睇下，就會接住啲嘢食嘅。係啦，前面呢一隻。係啦，跟住佢講緊呢邊咧，好似〜佢哋平時會打籃球嘅，不過唔知去咗邊度嗰隻嘢。嚟啦嚟啦，打籃球！哇，係啦，佢仲識入樽添。係啦。所以咧，你哋要入嚟自己睇啦，因為我咁樣樣咧都唔係好睇得到啦。咁佢有10幾隻，每一隻都做唔同嘅嘢㗎啦。所以而家我喺後邊呢，一個唔好嘅位置就一堆人咁樣湧晒上嚟呢，其實係睇唔到做啲咩嘢嘅。咁所以記得一定要坐左邊。如果唔係呢，就睇唔到啦。咁你就只有再排隊，因為排一次隊呢都成個鐘頭嘅。如果多人嘅話，咁如果你想冇咁多人呢，其實我上一次係冬天好凍嘅時候嚟，咁所以呢就好少人。但係如果呢啲時間呢，就好多人啦。係啦，拜拜。點解呢？我哋又答多次，因為頭先實在睇唔到，我有啲懷疑咧，呢啲紅人呢係人扮嘅，你睇下。呢度有隻啦，係啦，嗌拍手。所以呢，我覺得佢係人扮嘅，真係。好明顯呢隻係冇出糧啦。呢度有籃球架。攞咗波啦。好，準備啦。係啦，出糧，係啦，而家就出糧俾佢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咁睇完動物園之後呢，其實大家就可以去玩機動遊戲啦。咁就等到晚上呢，就會有呢個花車巡遊嘅。咁花車巡遊呢，雖然就冇迪士尼樂園嗰啲花車夜晚夜光嗰啲咁靚啦，咁但係都嚟到都可以睇一睇嘅。咁花車巡遊之後呢，就會到煙花匯演啦。睇完花車巡遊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去玫瑰公園嗰度呢睇煙花匯演啦。咁呢個煙花匯演呢，其實就係一套戲嚟嘅，情況呢有少少似海洋公園嗰個咁樣樣，咁但係裝置上面呢就會比海洋公園嗰個呢大型好多，咁都會好睇好多嘅。
例如咧，好似呢個火龍啦，同埋呢個鳳凰啦，咁你見到都會比較上大隻好多啦。咁都係一個古仔，啲勇者打贏咗之後呢，就會慶祝，咁就會放煙花啦。bacon 蝦係啦，煙肉蝦。